我哋會由3號門進入，去咗美齡宮嗰邊先，返嚟呢，就經過呢度先去音樂台中山陵。其實呢係唔需要返嚟呢度。美齡宮3號門入口呢度，呢個位置啲水杉係超靚的。明孝陵宮一路向前行，跟住去明孝陵神道咧係350米。呢度就係明孝陵嗰條神獸道。我哋由5號門明孝陵5號門出嚟，向右轉，先去咗美齡宮先。嚟到呢度呢，你見到好多人喺呢條橋上面，就係為咗要影呢一個唔同大道。美齡宮呢，就係由呢一度進入嘅。呢幅圖畫呢，就係關於美齡宮。跟住呢，由呢一度行入去。咁會經過呢個美齡宮郵局喺入門口嘅位置，然後一路行入去啦。呢件黃色嘅建築物就係美齡宮啦。
其實都好大嘅。咁由於我隻腳唔係幾好咧，所以冇行入去啦。因為裏邊咧唔準錄影，所以只能夠影外邊。我哋離開咗美齡宮之後呢，就再坐啲景區車，係直接去中山陵音樂台嗰邊嘅。咁你沿途可以睇到咧，呢一條係種滿咗梧桐樹呢條大道嘅。其實南京呢，好多地方你都會見到梧桐樹嘅，咁好多時候你都會見到梧桐樹大道。落咗車之後呢，就你睇到一邊係去中山陵，另外一邊呢係去音樂台嘅。咁我哋先去咗音樂台先，我哋沿住呢條路去音樂台。原來行呢150米係要上上落落咁樣嘅。喺呢一邊呢，就係音樂台嘅入口，都好多人啊！呢個位置。呢個音樂台沿住一啲小路行入去，但係呢度嘅人呢係非常之多，你睇到有好多白鴿啦，但人都唔少喎。周圍啲樹呢已經開始慢慢轉黃啊、紅色。如果再凍少少呢，應該個色彩係非常之豐富嘅。前面呢度呢，有個小小嘅水池，